一入去見到有一間居酒屋，都係山，跟住哇好多小朋友，好哇！嗰度有部學抹嘅機喎，見唔見到？跟住咧就有唔同嘅商店啦 ，Bread and Butter 呢度有個牛火火啊，即係打邊爐啦。跟住咧有啲休憩嘅地方。然後呢度有啲哇賣生果，賣啲零食喎，跟住有啲首飾鋪啦，然後有呢個亞木台灣麵啦，哇好多人，下次可以試下呢度有啲寵物嘅零食店啦，同埋玩具啦，各樣寵物用品。跟住呢度有個，哇！呢個係小朋友之家喎，咁有好多嘢玩。有小朋友嚟呢度啱。跟住呢度牛火火飲食打邊爐，睇晒佢咯。哇！總之嚟呢度食啦，2分鐘火鍋放題，係啊，新聞一燈。牛胸腹，跟住呢度有啲化妝品，有間 Bread and Butter 啦。跟住有啲紅葉茶座，幾好喎！有啲小食，2人前488，跟住有啲皮袋喎，哇！日本賽馬，總係。哇！好，呢個就係而家上嚟2樓，跟住見到佢有個足球機喺度，跟住呢間烏龍鬆弛，學天望，捷卡華，跟住有好多精品喎呢度。哇！又係玩具世界，扭蛋機，有啲香水、手袋。呢度有個歡樂天地喎。哇！仲有高卡車玩喎。因為你揸得好就。
遊戲機動遊戲啊，同埋有呢個十元利。香港呢度就係扭蛋機，唔係夾公仔機，扭蛋機。聽呢度3樓。哇！真係好多嘢食啊！今日食呢間。哇！抵食啦呢間。睇有咩等間嚟食下午茶。邊度食得落啊？假日午餐抵食喎！哇！係咯，抵食啊！佢有個大大嘅湯。係啊，跟住仲有呢個大叔拉麵。有間日本嘅餐廳，跟住呢度又有，哇！遊戲機，有遊戲機，好似頭先嗰間喎，又係有啲鴨仔啊，吊鴨仔，兒童天地。而家仲未入得去嘅，係咪？陣間會俾啲幣你㗎。跟住呢間有間軍鋪啊，又有呢個密室遊戲。密室逃脫，呢度有啲寵物嘅用品店咯。好，咁呢度大約就係成個3樓啦。仲有啲複合啦。哇，係。